接觸選舉委員會的委員，接觸各界的代表，接觸市民，在每一場對話，在每一次探訪，以及市民透過實體寫信給我，或者在網上留言，發給我幾萬條回應和意見，都加深了我對社會各界、對各階層的了解，令我更加明白大家是幾咁深愛香港這個國家。亦都利用機會呢，去祝所有母親都聖誕母親節快樂。中間唔好過，理所當然啦。過去嗰兩個禮拜咁成日講錯嘢，又我知佢係想講我哋呢個家，但係講咗國家。我知佢係想祝我哋啲老母母親節快樂，咁但係佢又祝埋聖誕，早咗少少嘛，聖誕唔使咁早，聖誕留翻啊嘛，係咪？唔使衝出嚟一講曬，要唔要講埋恭喜發財添嘛？梗係講少啲啦。呢啲咁嘅情況之下，真係講少啲最好啦。口才又唔好係嘛？跟住又話喺自己嘅造勢大會，又話自己嘅母校，即係我哋叫 Alma Mater， 佢叫做 My Mother Set Secondary School。喂，講真係講少啲啊！林鄭其實真係佢讀書咁叻，佢係醒目女嚟嘅。佢pair住李家超，佢梗係講。今天就不要接受問題了，第一天上工就不要出醜，這個真的令你是真的覺得很有傷覺。他64歲即是大我6年，即是我中一的時候他中七，哇，那個年代考港大的英文要求這麼低的嗎？哇，真是，我是南北稅全級200學生，4624200多學生考 final 試頭30名噶，所以我對於呢啲英文咁渣嘅人咧，我係嘲笑噶，我唔係容不下，我係嘲笑你。你啲咩 we and us 咧，我係覺得你即係啲 grammar 差啊，我唔係容不下，即係嚇，即係你唔可以逼我反思，因為我冇理由反思，因為 grammar 差嘅係你啊嘛，你由我反思，因為你係個官喎，我批評你，我就要反思，但係嗰啲咩官嚟㗎，係嘛？我是批評你，是因為覺得你英文渣嘛。我在啲國，即係喺啲喺啲國際公司做，即係做，即係行政總裁嘅時候，有重要嘅信件啊，譬如我哋做嗰啲合作生意啊，同英國啊，同美國嗰啲重要嘅信件，啲鬼佬叫我寫噶。所以我唔係容不下。我是擺明嘲笑你英文渣，或者你的團隊，我不是嘲笑你，我不針對你李家超一個人，我嘲笑你的團隊那些英文渣，這個不是叫容不下，我不需要反思，因為我英文厲害過你，你要反思你英文那麼渣。未來的團隊要很大改變，演講、寫稿、中文、英文、國語，好多嘢要做啊！佢好忙啊！佢未來嗰五年，所以好在佢唔使理呢個政制。我唔叻啦，我唔批評佢啊！即係叫做講到啦嚇，你唔好問個大陸人啊嚇，佢笑你噶。但係即係李家超未來嗰五年，真係好大挑戰啊！佢要搞翻好個經濟，真係好大挑戰。同埋佢要即係佢講話呢啲，即係唔係唔即係我覺得唔係出一啲雕蟲小技就 OK 嘅啦。就話咩哦，配套未得啊，未有天橋，未有行人天橋啊，未有巴士站就俾放人哋上樓啊，嗰啲咁啊，你唔介意？但係呢啲雕蟲小技，林鄭都諗到啦，唔好講到好似林鄭諗唔到，但係林鄭做唔出啫。佢覺得咁樣都唔係一個理想嘅居住嘅地方，咁所以佢先冇話縮短嗰12個月。就去係咁做嘅，佢真真正正要諗嘅唔係雕蟲小技，係真真正正點樣解決
呢一個房屋問題同埋嘅經濟問題。我淨係一個好基本，尋日 BBC 11:00英國時間訪問我，話我點睇呢個特首。我淨係講一個好基本嘅問題，佢要搞好經濟。我就同 BBC 講話，你要搞好經濟就係你首先話俾我哋聽，你點樣未來你點樣樣去對待一啲受到排斥和打壓 的眾數香港七成的企業，即是我和那些叫 so-called 叫黃店，即是現在你黐個連龍牆黐隻連珠在這裡去表達你的憤怒，表達這個社會事件未得到這個公平的解決，就是一班被排斥的人，而這班人是香港的七成啊，即是你如果你說由食店一路到企業，所以個個人就不敢出聲啊，然後就自我審查。如果你要個社會健康的話，是不是自我審查是不是不對先？自我審查是不是一個負面說話先？是不是白色恐怖是不是一個負面說話先？那你要解決這個深層次的社會的撕裂的問題的時候，李家超你是不是應該要解決了這些問題？是不是應該叫在對面在對家個個月都想一些小動作來搞我們的人，是不是叫他們收手先？如果你想社會和諧，是吧？就是你問到一個支持民主運動的生意人的話，我的問題就是這個，你要生意搞好，你要社會和諧，那你是不是只是你鼓勵他們繼續是這樣去排斥我們呢？你會不會出得句聲，就是說算數啦，人家黐隻連珠黐個連龍牆在這裡，為什麼要去難為人哋啫，係嘛？好多呢啲我哋所聽到謠傳嘅話，特別呢啲咁嘅店鋪係 check 呢個安心出行係 check 得密啲嗰啲，你會唔會去作一個決定，叫話俾一啲負責去 check 安心出行嘅，無論係警民關係啊，或者警察部隊啊，或者係食環處啊呢啲人，你有會唔會叫佢大家去刻意去留意呢一點，唔好特別俾人覺得我哋針對佢哋，咁咪和諧咯，係咪？咁咪可以，我哋咪繼續可以喺冇恐懼之下繼續做生意，同埋做翻自己啊，係嘛？好多其他嗰啲嘢你已經成功已經達到噶啦嘛，係嘛？即係用講光復香港時代革命，再加少少行動咁又拉噶啦嘛，已經。咁你已經見到香港人已經唔夠，連呢8個字都唔夠膽講噶啦嘛。其實已經成功咗啦嘛。但係少少表達意見都唔俾，即係你差唔多係連國內個市場都仲開放過香港。你諗下上海啲人，哇！擺上 TikTok， 擺上去微博，鬧到你上海啲差人 P 曬 K 嘅都冇事啊！你香港而家做到好似仲即係嚴厲過國內啲城市咁樣，咁你係咪要針對呢樣嘢去解決呢個社會撕裂咧？